10月13號4點52分，長者收股息，收股息就係正路啊！唔好講釣魚，唔好講咩關稅戰先，一陣間先講。太古 B 收咗7150蚊，國泰航空收咗2600蚊。咁啊，仲有個消息啦嚇，講咗呢啲事。咁啊，個消息咧就話 AMD 咧就送啲股票俾 OpenAI，就換取咧 OpenAI 訂佢啲芯片咁樣。咁啊，呢個 NVIDIA 嘅老細咧就爆料啊，佢話 OpenAI 而家都爭我錢都未找數啊！相嗌唔好口啊，一有競爭對手埋嚟就乜嘢料呢啲咁啊，應該係商業秘密料啦，係咪啊？唔好講啦，而家就講。咁你而家知道啦嚇，即係 AI 可能真係有啲泡沫喺度，有啲人賒貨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嘅成本，中芯國際我本來有2000股啊，賣咗1000咧，同大家分享咗。咁啊計下，不過中銀國際話我係-30成本喎，而家計埋呢一手，計埋唔知佢點計啦，就話我咧就係利潤係109千咁樣。以前冇呢啲幫你計嘅時候咧，我自己知自己事啊嘛。而家佢又計埋呢啲咁嘅嘢翻嚟。好，美國個跌市咧就係道指跌咗1.9%，標普跌咗2.7%，納指咧就跌3.5%，跌咗827點，所有股票都跌嘅，羅素就跌3%，咁啊即係啲英偉達啊跌咗4.9%，183蚊，斯拉咧就跌咗5%，咁啊 Oracle 跌得少啲，跌咗1.35%，嗰啲金咧就係升翻上去4000蚊，咁咧但係中國商務部有發消息喎，即係大家打一輪之後，佢話控制你啲稀土嘅出口咧，係為咗世界和平咁講，講得好偉大啊！即係鬼信你咩係咪？即係呢啲係因為咧喺馬德里嗰度開會，開完會之後咧個特朗普又做翻佢自己一向做開嘅嘢，下次再開會再傾偈嘅時候咧，加啲壓力俾你，佢就係咁樣嘅。次次開會之前都加啲壓力。以前咧中方咧就做好人嘅，今次唔係啦，我又加幾條俾你，我又收你航運費，我即係中國啊，中國又收你，又打出呢個芯片禁運。但係佢話咧，如果你係民用嘅話，你申請啊，你申請我批俾你咁樣啊。咁你顯示咗啲咩咧？仲有偈傾，咁仲有偈傾嘅情況之下咧，咁你話我單方面呢個我啊，即係特朗普話加100%關稅咪加咯。之前4月嘅時候都係咁講噶啦，即係你加到幾多100、200好，唔做生意咯，頂多咪唔做生意咯。咩？美國嘅貿易係佔世界18%到啦，冇咗咪窮啲咯，係咁樣啦。所以咧個商務部咧，中國商務部咧就話，又係講翻嗰句啦，要打就奉陪到底，要傾咧就大門敞開咁。就呢啲等緊美國自己解讀啦。咁呢個曼斯咧就話咧，佢話打咧就係美國咧有好多張牌打，你咪打咯。即係有牌唔好話俾人聽啊嘛，你打虛張聲勢啦，呢啲就叫打話事啤啊，呢啲叫做我底牌好勁㗎，底牌好勁啊，你唔好亂嚟啊，即係咁嘅意思啊，即係喺度互相施加壓力。咁啊我睇咧，個個都估佢跌啊嘛，係咪？個個都知佢跌啊嘛，我就推測咧今日唔會跌過分地多啊。睇仲有冇嘢先？呢啲咁咪話啦，中國叫美國咧，嗱你唔好再施壓啊嚇，我反制你㗎。Bloomberg 發呢啲消息㗎，同中國商務部做代言人嘛。以前佢唔講呢啲㗎嘛，而家講啦。咁我推測咧，美國今日個市會反彈。嗰啲幕僚唱低咗個市之後，我諗有90%機率喺度買緊貨。所以你買咩貨咧？買個股就無謂啦，買標普啊，買 SPY 啊。嗱，你睇下 SPY 跌咗一日跌咗2.7%，個月喺高位度跌翻多少？但係5年同埋長期呢啲 SPY 係無敵嘅喎，呢啲啊，即係我諗你想炒股就唔好炒個股，買下指數好過啦。我係咁推測啊。咁如果你要買指數咧，香港係點咧？即係如果你一定要好清楚啲數學㗎，呢個係2800，呢個係700咁正向嘅。700都幾好買喎，你想釣魚釣下700都幾好。但係你釣700，不如釣下2800啦。2800已經過往幾個交易日跌咗成1000點㗎啦，恒生指數啊。咁啊，今日開市個個都睇佢跌啦，我推測又唔會跌得太多嘅。如果你想釣魚嘅話，不如釣下2800啦。釣魚嘅意思即係你唔好怕魚，擺個低價喺度買，買到就買，買唔到就算。今次咧就冇呢個4月清明節嗰陣時咁好玩啊。點解咧？當時係特朗普自己一個人噏啊嘛，
而家唔係，而家對打買五號都同2800正向啊，係咪？如果你想賭五號嘅咁多不明朗嘅因素，你不如買下2800啊，多數跌咗之後會反彈啊。2800而家嗰個美匯咧，啲圖變晒樣啊！喺呢一個方向7.75咧，恒生指數應該高啲啊，即係今次受到干擾啊，即係受到呢啲貿易戰嘅干擾咧，係跌咗喺7.85呢啲位咧，恒生指數反而要偏低嘅。喺而家呢啲咁嘅位置咧，恒生指數應該偏高嘅，應該會更高嘅，係受咗干擾啊最近咁啊，所以如果你要趁低買股咧，老土啲買2800都幾好。我會咁做啦嚇，我會咁做。我投資還投資啊，我都係要以收股息為重要啊。呢隻股而家有3.8，照計啊3.16。但你知你哋如果有睇我數學七股咧，攞個 notebook 出嚟先計咩指標啊，咩平均線啊，冇用噶啦喎。而家係政治事，你覺得政治繼續會打落去咧，定係話係仲有得傾咧？我睇仲有得傾啦。但係最緊要大家都痛啊嘛，你打我我又痛，我打翻你你都痛啦，係咪？於是之大家就會比較上係務實啲坐低去傾。2800，如果你係無意喺1年之前買10萬蚊嘅啫，你而家收3800，咁你有睇你就知啦嚇，即係再做一做俾你睇啦嚇。3825蚊，點解咧？1年之前嗰個2800嗰個價低啲噶嘛，你要買多啲股噶嘛，收噶嘛，即係等同3.8，即係我係用呢個啦嚇，我用呢個諗法啦。呢度加個2800上去，比較下就係地產股啊！嗱，2800收3825啊！你睇下啲地產股啊，領展收咗7000，當時買位係38，1年之前係嘛？12號恒基收6990，當時係夜5，而家夜7。16號收4432，呢隻少啲啊，收息，但係上一期係84蚊，而家差唔多94蚊。778收咗8337蚊，1年前嘅價位係4個2，隻都俾好高嘅回報你嘅。14號收咗7952，當時係13.5，而家16蚊啦，5個幾啦當下，15個幾同16之間。2778減咗派息都收67300蚊，10萬蚊喎。咁然後咧，當時係1個9，而家係2個1。87呢就叫做太古咁大隻嘅股都俾6601你。去年嘅股價係10.3，而家係1112，隻都有增值嘅。267收咗6519，今次仲加咗少少派息添。中期當時係9個4，而家係10幾蚊。2800當時係幾多？當時係夜1蚊，而家幾多錢啊？咪夜6蚊，今日會夜4蚊、夜5蚊咁樣，你咪調下呢隻咯嚇。好嫌佢少，但係佢即係反彈嘅機率係相當高嘅。其他啲股要即係想買嘅都買咗啦，我匯豐都買咗啦。好啦，唔講釣魚啦嚇，有2隻股派實物，中旅話會派3毫或實物，3毫3子或實物，會向啲股東咧，即係你有股咧，就派啲旅遊地產俾你。除咗旅遊地產，中旅社仲有啲咩咧？係呢2樣嘅啫。派咗之後空殼噶咯喎，即係308而家個幾人錢一股。嗱，呢啲就分拆啦，呢啲啊實物形式分派旅遊地產業務，實物每股1股私人公司股票，私人公司股票，你揸住佢第時點樣？我諗有息派俾你嘅，你要登記個地址。但係如果你唔要股票咧，你要現金，佢有20幾億現金及等值都夠錢派嘅。咁啊，即係等於咧有2成嘅日價，即係又計埋當日嘅股票，計埋佢派0.336，好唔好買啊？遇到大跌你咪買下咯。遇到大跌，但我諗又唔會大跌嘅喎。OK，嗱呢啲就係實物分派啦，即係又唔係話我分個黃金俾你收你錢咁樣，就嗰啲咧就係公司牟利，即趁你心紅牟你利咁樣，好中性嘅。即係你諗下，佢俾3毫紙你掏空咗呢間308，呢間308會跌價嘅，即係落實晒之後佢會跌價嘅。但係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咧就呢隻股會升嘅。但係如果遇到跌咧，你咪買下佢咯。升嘅即係因為有投資者去搏佢收呢3毫紙啊嘛，買咗嚟搏佢未來收3毫紙啊嘛，所以趁跌咧都會有支持嘅，呢隻股會跌好多嘅。另外有一隻就係41英軍話咧，每有15股咧就派1股朗廷酒店，每15股派朗廷1個股份合訂單位。嗱，佢英軍派股咧，佢都要派翻落自己度啫。佢即係想趁呢個機會咧，就將自己手上持嘅英軍咧嗰個價值咧，就讓人睇到，就升值下咁樣啊。即係佢而家呢啲價錢係被低估佢整體嗰個 holding 就即係叫做
即係佢自己本身嗰啲地產項目係被低估噶嘛，個市賬率係好低噶嘛，咁佢而家就係做呢啲手腳，其實大部分派出嚟都去翻自己屋企人嗰度嘅，冇乜影響噶嘛，對街外嘅貨冇乜影響。朗廷酒店1270都唔方好走勢啦，係咪啊？52周係隻跌股，曾經有一個波浪跌翻落嚟，跌咗反而好，跌咗就唔會即係氣泡喺度谷高佢啊嘛。朗廷1270有冇息派㗎？有3厘息，好似盈富基金咁。41號好唔好買啊？跌咪好買咯，即係遇到今日一個大跌市咁跌咪好買咯。日子除淨係10月21號，即係你如果今日遇到一個大跌市咁樣，你覺得呢隻英軍佢派出嚟啲股都係去翻晒啲自己屋企人嗰度嘅啫，會唔會套現咧？都唔係會嘅，冇理由自己打沉自己啲股價㗎嘛。好啦，呢兩隻咧就係叫做有嘢送嘅股票。好啦，睇翻啲5號啊，5號好唔好買？點解今次我唔買？我唔調5號咧？5號喺華爾街嘅跌幅好輕微嘅，即係隻股都跌幾個 percent，佢係102.62。其實喺倫敦嗰陣時佢平手嘅，係特朗普發啲 Twitter 之後佢跌下咁樣，其實沿路都係升下嘅。咁買咗就唔好再買啦。我應該冇乜大機遇嘅，即係呢一類股啊，所以買2800好啲。反正2800咧，再睇翻咧，呢個係長期啊，005同2800嗱，呢個係005，呢個匯豐，呢個係2800咁嘅正向線性關聯嘅。唔係，好不如執隻連跌咗幾日嘅2800好過啦。釣魚嘅話，反正我都買晒啦，即係今次都幾好。嗰個點子咧就係你買2800，你可以捕捉5號嘅升幅，你可以捕捉700嘅升幅，700、2800咁你自己衡量啦嚇。2800嘅股息率係高過700，係低過匯豐，但係匯豐唔跌喎，好似嚇跌，唔跌就唔好買咯，跌你先買喎，你唔好以為一個跌市就有着數㗎喎。今次冇清明節咁着數啦，應該係互相對打啊嘛，因為你打下我打下你咁樣，不明朗因素就有。真係單邊好負面就未必有。好，恒生指數咧，星期5咧就係跌460幾點噶嘛，但係你睇翻啲股票嗰啲收息股隻都幾好喎，做得唔差嘅喎。其中內銀全板升嘅喎，當日係跌400幾點喎。我推出係咩咧？之前應該有啲風打貿易戰會加劇啊咁樣咧，即係有啲股已經跌咗落去先啦，即係預早跌咗嗰啲咧就紛紛反彈。農業銀行升嘅，你要買呢啲股，你要去跌你先至好買，平手你都唔好買。即係今日啊，中行都升㗎，係咪？本地銀行嚟講，呢隻跌咗1毫子。咁你今日咧，如果你想買股咧，你買本地銀行股咁先啦，即係對關稅影響好輕微。佢跌你先買，唔跌你就唔好買。中銀香港，即係如果係你，即係你知啊，你嚟頭咁樣跌2蚊咁樣啊，舉例啊，跟隨大市一齊低開咁你咪呢啲咯。保險、財險又係18字頭唔好買，跌到落17字頭你就諗下佢啦。即係你係博開市跌1000點，所有股票應該跌嘅，同埋一啲咧基本上係唔係好應該跌好多嘅，好似4月嘅時候嗰個匯豐咁樣就唔應該跌咁多嘅，嗰啲就係機遇啊！即係呢啲關稅冇乜影響啊。如果佢大跌嘅話咧，你咪買呢啲咯。平安有得升啊，升4毫子，呢啲又係啦。如果你大跌嘅時候，你就睇下呢啲，睇下內險，唔跌你就唔好買。然後嗰啲中移動嗰啲都升啊，跌400幾點嘅喎，或者一開市又升咗上去，跌市之中升，點解咧？之前跌咗啊嘛，係咪？之前個隻都跌咗噶嘛，咁而家就係如果有錢，揾啲股買下避險，咪買咗啲跌呢啲咯。如果佢今日跌幾多？跌2蚊咁先啦，咁你可以買呢啲，唔需要釣魚喎。釣魚你係釣2800比較好啲。釣魚即係話你揾一個好低嘅位咁樣釣下啦。26.9啊，如果跌1000點咪25.9咯，25.5咁樣啦。如果想釣魚嘅話 ，good for one day 咁咯，即係搏咧個大市不理性咁樣開市。我俾個機遇你就係咁樣啦。個股唔係好值得釣啫，我覺得。即係睇佢開市開幾多啊，即係邊隻跌得多你就買。點解會咁講咧？即係有啲股係高度關聯啊。舉例呢啲2899叫做咩？紫金礦業2899呢啲股今日唔會跌嘅啫，你唔好奢望佢會跌啦。即係佢唔會跌嘅，佢呢啲係避險，應該一開市佢就會升啲嘅，只係有升多升少。佢同呢個1258叫做咩？中國有息咁樣係正向線性關聯嘅，即係如果2899升咁，黃金啊嘛，係咪容易諗啊嘛？啲人買高佢攞嚟避險啊。
買高佢。咁如果你喺1258係落後嘅話咧，你可以買下1258，買下冇乜股息嘅啫喎，股息唔係好多嘅啫喎，或者買宏橋，或者買1378，都係同呢個2899呢個2899宏橋。咁啊，當然2899係好似升多過呢個宏橋嘅，都唔同金屬啊嘛，大家咁你就要知道呢啲咁嘅數學參數。三隻係正向嘅、同步嘅、一齊上一齊落嘅。咁如果你覺得隻宏橋係，譬如咁講，宏橋係跌好多，紫金係升咁樣，咁你就投下宏橋，係咁啊，叫做低位買股。如果唔跌就唔好買啦，跌就唔好買。我真係好驚做即係亂噏咗啲嘢咧。有啲人以為上次匯豐都咁輕易揾錢，有好多人 miss out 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好多人好驚咁啊，跌到你睇清明節嗰嘢跌咗落去，有啲人見到跌，你買有你買咯，我就唔去冒風險咯。你唔冒風險，咪賺唔到一個升幅咯。有買匯豐嗰啲清明節嗰啲，而家都仲喺度賺緊啦，係咪？又有息收，我好咧，即係我咧就好唔願意咧，即係講一啲嘢出嚟，我去做啫，我自己 risk 我自己啲錢啫，係咪？有啲人會跟咗 A 方案又唔跟 B 方案咁樣，你造成個損失，我就過意唔去啦。即係主要係咁樣，所以今日咧就係我就建議寧買指數就唔買個股。你可以買美股嘅，你可以買 SPY 嘅，你可以。即係你話特朗普啲幕僚啊，嗰啲知情嗰啲就係幫佢打字嗰位姐姐，係咪啊？都有條件去買股啦。即係低位跌到沉嗰時就去買股，其實做得唔差嘅，啲內銀內險真係做得唔差嘅。9416823好好㗎，升咗4個先㗎，都有錢賺㗎啊！早兩日跌㗎嘛，早幾日啦跌㗎嘛，跌喺保利加下線㗎嘛，而家都升翻上去。另外8號仔做得好好啊，神勇添啊，8號仔輪流嚟啊！呢兩隻係正向嘅，呢兩隻啊，升咗1.8%，大市喺度跌緊嘅喎，升到穿晒位啊！呢啲啊，咁佢跌你就好買啊，唔跌你就唔好買。又俾你重溫一下啦。咪6823同000呢個就係6823 X 係 Y， 8號仔係 X， 佢哋嘅關係係咁樣嘅。即係你買是但一隻都捕捉到呢兩隻股嘅升幅，咁啊，所以你哋就睇下邊隻跌得多，呢啲好實際嘅呢啲啊。即係如果兩隻一齊跌咁樣，兩隻跌得多，我想唔跌得好多。如果離奇咁世界上發生有啲事同現實應該出現嘅嘢有啲背馳，好似上一次清明節咁，我就當時嘅理論咧就係17000隻股都跌，全冚世界都跌。其實有啲股係唔應該跌，跌得過多就係出現機遇，當時係咁啊嘛。而家我就第一，我睇冚世界股會跌呢個現象，今次唔會出現啦。今次起碼有啲黃金股 OK 啦，一定會升嘅。另外有一啲叫做已經跌咗再跌嘅機會低啲㗎啦，嗰啲匯豐嗰啲跌咗啦，喺外圍都唔見咗再跌，所以你炒嗰隻就唔多好啦。反而同嗰啲高度關聯嗰啲700啊或者2800啊嗰啲咁受嗰啲期貨啊啲指數期貨啊嗰啲咁嘅炒賣嘅影響咧，個2800如果低咧，你可以調佢，有邏輯㗎啊，有邏輯㗎。咁另外咧，券商股咁樣我就攞個388同攞個1776廣發證券咁樣，呢啲全部喺星期六嘅時候準備好晒㗎啦。呢啲啊，你買股要準備好呢啲啊。呢隻叫做388港交所，呢隻叫做廣發。咁如果你諗下買388或者買1776都可以捕捉到對方嘅升幅嘅。咁睇下邊隻跌得多啦，跌得多嗰啲你就可以買下呢樣。券商股應該係唔受呢個關稅影響嘅，關稅影響啲股啫嘛。股你中意炒咁咪幫襯券商。唔講你唔知喎，388同呢個中銀香港係咁樣嘅關係㗎喎，中銀香港。所以如果你諗下，我想捕捉下呢個股票市場嗰啲平台嗰啲升幅，你可以考慮2388。前提就係佢要跌得夠多。佢2388嘅叫做中銀香港，388就叫做港交所，1776咧就叫廣發證券。當然你可以買啲好嘅證券啦。你想知道咩叫好嘅，你去呢個數學測股嗰度。我唔知1-2個月之前就 check 晒啲券商股嘅，呢個廣發你應該係排頭1-2名咁樣嘅，即係以5年總回報啊。咁啊，廣發證券都幾好啊，即係如果跌好多你咪買咯。所以釣魚啊，釣一隻啦，釣2800啦，即係釣嗰啲炒期貨嗰啲咧，即係釣一個機遇啊，即係一個overshoot 跌咗落去揈咗落去嗰啲咧，咁你喺嗰個位如果有機會俾你買到啦，咁佢反彈嘅機率係高啲嘅。包括呢個標普 ETF 776
廣發證券升咗0.3595%㗎。其實佢一早升到接近21蚊㗎，而家跌翻落嚟。呢啲股會，而且亦即係有，如果唔係有呢啲咁嘅關稅咧，佢有即係已經開始向上破下啦。長揸就唔係咩大問題嚟嘅，1776啊，只不過佢嘅息率咧就係冇啲內銀股咁好啦，啲息率2點幾啊，咁就仲低過呢個中銀香港啊，仲低過呢個港交所啊咁樣。即係但係咧，佢自己本身係隨住呢個 A 股咁興旺咧，多啲人加入咧，佢就會做得好啲嘅。成板啊，成板幾好投嘅，呢個板塊幾好投，即係有銀行股、有保險股、有翻啲券商股都幾好。地產啦嚇，地產就唔會受關稅影響嘅啫。最近咧就16就升翻去96蚊啦。你諗下，一年之前係84蚊啊嘛，即係一年之前。咁佢又減咗派息，收益率就低啲嘅，好似盈富基金咁樣啊。即係佢如果跌得多嘅呢啲，你咪買下呢啲14而家15.9， 16蚊唔好買啦，跌好多你就或者會買呢隻股，息率係高啲嘅。咁啲房託嚟講咧，都係778比較好啲。實質上咧，佢亦都係俾唔錯嘅股息你啊，跌低過5蚊，你可以趁呢個機會低過5蚊啊，你可以買啲有息收，差唔多啦。唔好賭咁多，即係賭嘅意思，即係你賭佢咧唔應該跌得多。你去買啲，等佢咧等1-2日咁樣有反彈有回收嘅時候咧，帶俾個增值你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就睇今次咧唔會跌咁多嘅，準備好啦嚇，唔好咁心紅咯。睇下啲人噏乜嘢先。阿里巴巴跌係會繼續跌，因為呢一類股咧，因為呢一類股啊，9988呢啲股咧，因為之前升得太好啦嘛，佢要回調下啦嘛，回調到邊度啊？回調到呢一個位140咁上下啦，即係最好，但係又未必跌到咁低嘅，因為跌到咁上下嗰啲冇股嗰啲想買噶嘛。而家係啱啱跌穿咗20日平均線啫，但係去到140係好大嘅支持嘅，即係呢一個區域啊，睇住啲貓屎好大支持嘅140蚊咁樣，好大支持。140蚊都52週升股啦，又話但係佢升得太多啦嘛，有幾多人買你睇下，俾啲機會呢一紮人走佬先得㗎，係咪？MACD 線向下 cut 啊，所以繼續回調，呢啲叫升咗嘅，有泡沫嘅升咗嘅嗰啲就唔好掂住。981咁樣都升咗好多啦嘛，係咪？隻都去翻20日平均線啫，佢嘅支持位又要睇近期高低位就要去到呢啲㗎咯，65咁上下啦嚇，到65咁就。所以咧，你見到長者收股息咧，我都有揸呢啲股嘅，我到時到後我賣一半，我又唔想賺最後嗰1蚊，最後嗰1個幾毫，我認為滿意嘅時候我賣一半出去，咁我而家剩翻啲持倉嘅，由得佢升又好跌又好，對我已經無關重要啊！我已經係負30蚊成本㗎啦，根據嗰啲券商嗰啲算式，咁呢啲股會跌嘅。再睇下啲哥哥有啲咩講，板塊輪動轉炒消費股，咩叫消費？買中旅啦，即係消費股，冇理佢，你即係你賺到錢先講啦嚇，即係呢個匯豐未止跌，呢個老師唔睺唔睺唔緊要，你過往有冇睺過先？如果過往冇睺過，咪咩收咯？5年你冇睺過嘅，你而家走去見到佢波動跌，你想入場都跌咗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呢啲最重要就係你以前有冇，以前有你就唔使諗呢啲啦，即係加倉，即係想買多啲股嚟收息啫，咁唔係咩大問題。你睺唔睺？你以前有冇睺先？北水回歸港股回調而觀望，我哋咪繼續觀望咯。要做啲 action 嘅，即係啲股如果跌得太多嘅就你，且佢又唔應該跌嗰啲咧，你可以賣嘅。匯豐大跌何時儲貨？可能機遇過咗咯，可能。好啦，又私有化恒生，我講咗啦，呢啲港股將止跌呢個最蝦碌啦，即係總之 question mark 等於感嘆號啊！即係佢唔得閒睇你講嘢係嘛？我要自己講條片去講我自己嘅睇法。北水回歸跌咗啦嘛，止跌，所以呢個蝦碌咗啦呢個。嗱，買金屬啊，買金屬已經升咗啦，實升啊今日買金屬，所以冇乜機遇嘅啫。應該升嘅就會升啊，應該要揾啲唔應該跌而跌得多嗰啲，你走去買嗰啲就差唔多啦。我睇就係2800，簡單係差價嘅啫嘛。就算你長揸佢都以過往52週計數，你揸佢52週有3800蚊，10萬蚊投資攞嚟做底倉都幾好啊。3.8咪即係綠債嗰啲級數，綠債就唔會升值嘅，升好少會升值嘅，但係2800會有升值嘅喎。好啦，唔好講咁長啦，今日係即係咩分析都冇乜用噶啦。
講咗兩隻有嘢送嘅股，一隻叫英軍，一隻叫香港中旅，呢啲係有實物派嘅。如果大跌嘅話咧，就可以投嘅。大跌啊，即係跌到你唔信、跌到你驚嗰啲咁樣，你就可以買下呢啲。一塵埃落定咧，咁就會再計價，咪會有升幅嘅呢啲。如果你想趁而家機會投資咧，你可以買下啲公用。公用對於呢個關稅就冇乜影響嘅，即係咁講，關稅對於呢個公用股係冇乜影響嘅。你都睇到啊，啲2號啲中電有得升㗎，跌400-500點嘅喎，呢啲係指數股嚟嘅喎，佢又唔跌嘅。中電、煤氣直頭神勇添啊！煤氣係咪？煤氣升咗1.75%，咁你睇到2電1煤嗰啲，我就唔信呢個世界冇人知道打緊貿易戰啦，一定知嘅，因為你要做計劃㗎嘛，你噏得出話我打稀土牌咁啫，實有人知㗎嘛，實有人知道一打起上嚟實震盪㗎，嗰啲錢已經去擺好晒，擺去呢啲咁嘅電力股嗰度啊。如果呢啲唔應該跌嘅呢啲，如果跌到好勁嘅話咧，咁你嗰啲咪機遇咯，唔應該跌而跌嗰啲咪機遇咯。公用股啦，就算係902嗰啲咁樣傳統嘅華能國電都升㗎，升咗0.8%㗎。A 股跌嘅喎，即係佢都升啊。咁啊579之前就升咗啦，之前啊升咗2.6咁咧，而家回翻少少，回翻3個先。咁呢啲股又係如果佢好大跌嘅話，你咪買下佢。用電受呢個咩㗎？唔受呢個關稅戰影響㗎。但航運股就咁樣啊，即係而家係打緊貿易戰啊嘛，而家都嚟緊頭啦，乜嘢都消息都星期5嗰日啦，成班航運股都唔跌嘅，2天後派息。所以遇到呢啲股咧，佢大跌你就買，唔大跌你都唔好跟啦，因為佢之前放咗消息出嚟啊嘛。咪我同大家講，大跌你就買，唔跌你就買，唔跌你就買，佢唔跌嘅。即係第三季度係同比減少25%啊嘛，預咗啊，因為全世界都預咗。你睇翻我標題你知啊，大跌你就買，唔跌唔買唔買。如果今日都係啊，如果大跌你就可以投下呢啲。點解咧？中國有反制啊嘛，你抽我港口稅，我又抽你港口稅，同埋呢啲公司啲船公司啊，如果你美國資本有25% 投資或以上嘅話咧，當你美國公司要抽你。如果雙方僵持不下，咪繼續落去咯。你又抽我，我又抽你咯。咁全世界啲運費就會上升，運費上升啊，對呢啲公司係有利嘅，即係對世界冇利啫，對呢啲公司有利嘅。所以唔跌你就唔好買，揸住呢條宗旨，差唔多咯喎。我就唔係睇惡化咁惡嘅，我就唔係睇，因為雙方官員都仲有嘢講，主要就係呢一點。咁咪中國而家冇咁順攤㗎啦，即係冇咁純潔啊！即係你開會之前你俾壓力，你係主動啊嘛，即係你而家唔係，我又主動打啲牌，中方又打啲牌，美方又打啲牌咁樣，咁然後就坐低傾，咬下手瓜咁。其實大不了咪窮啲唔得，我哋啲小投資者，我哋窮少少有乜所謂啫？唔係，梗係希望打贏啊嘛，打贏之後大家有好長久啲嘅貿易關係啊嘛，唔會一面倒地叩頭啊嘛。所以我哋呢啲係好少嘅啫，所謂呢啲小人物，盡量去保持下、保護下自己啲資產係咁樣啦。攞好多錢出嚟想買，今次個機遇就冇清明節咁好㗎啦。今日講到呢度。